咁咧呢個 Tony 咧就我哋講咧，佢咧就細個喺呢度大嘅。咁呢個教堂咧，佢阿爸阿媽喺呢度結婚嘅。佢出世嬰兒奉獻禮又喺呢度，佢自己又喺呢度結婚。咁咧佢講到有啲感動位咧，就係佢1個禮拜前咧，佢媽咪嘅哀惜禮拜咧都係喺呢度。咁所以佢咧即係講起嘅時候咧，都有啲感觸，即係啱啱媽咪7日之前先喺呢度安息禮拜。咁呢個咧係佢讀嘅學校，所以咧呢一個嘅市中心呢個 square 啦，叫做公園啦。咁對佢嚟講咧，都係好有意義嘅好有紀念價值嘅咁佢話佢今年就55歲，1970年。咁佢頭先喺裏邊咧就俾我睇咗一個 plaque 啦，即係嗰啲碑啦就係1970年到2019年咧，就有2位神父喺呢度嘅喺呢度駐守咁上下啦咁所以咧佢話嗰2個神父咧就即係都返咗天家啦。咁但係咧佢哋咧2位神父都見證咗佢好多嘅即係重要嘅時刻啦，即係佢阿爸媽結婚，佢出世嬰兒奉獻，佢自己結婚咁就2019年咧就2位都離開咗啦就係咁啦。咁所以係咯，即係真係一個好有血有肉嘅人嘅故事，係啊，就係哥斯達黎加。